小朋友嘅媽咪，所以我一個仔係8歲，今年佢就喺一個華小嗰度讀緊2年級，佢今年係第3年啦，因為佢喺3歲我就俾佢讀幼稚園啊嘛，咁樣咧4歲嗰一年就遇到疫情，咁就冇俾佢補習任何嘢。咁我又 plan 咗去小學就俾佢讀華語書館，所以我就諗到想俾佢揾即係一間即係補習去 English 打好佢個 base，因為諗到6年佢喺華小應該係冇問題嘅華語，但係就擔心佢嘅英文，咁啊直接就我一個朋友介紹咗呢個 CLE 啦，咁佢有一日佢就 send 佢個仔嘅嗰個 video 俾我睇，咁我睇到佢個仔咧嗰時係細個仔1年嘅。跟住咧就睇到佢讀嗰個 storybook 係嗰啲字係好深，同埋成本 storybook 佢都讀到好好，所以我就冇考慮任何嘢就入咗 CLE 啦。因為我睇到呢個朋友佢嘅仔嗰個 improvement 同埋，我發覺到而家啲小朋友咧好多好快咧識講，但係寫或者讀嗰方面就比較弱，比較差啲，所以我就覺得我睇到我朋友嘅仔喺咁細個，佢都可以能夠讀到嗰啲好深嘅字，同埋佢咬字都好準，可能我都未必讀到嗰啲字，所以我就冇猶豫就俾佢咁樣 join 咗嚟 CLE 咯。好，佢讀咗應該大概成幾個月啫，咁佢每次都要攞個 storybook 翻嚟，我俾佢叫佢讀俾我聽，我就已經睇到佢佢啲字真係好艱難，我都未必讀到啊！佢仲可以教翻我轉頭點樣去咬嗰個字。所以我就係咯，好明顯睇到佢好有進步，咁就冇即係講即係嗰時係6歲就開始讀，變咗我都冇擔心，就咁樣繼續俾佢讀，喺 CLE 咁樣繼續讀，今年已經係第3年啦。好，佢每次去放學 after CLE 即係每次我再去我都問佢點樣發生啲咩事，佢每次都喺度 share 個 story 俾我，同埋佢會好開心，因為唔單止係讀書嘅，佢哋仲有玩 game 啊。即係喺嗰度係好開心嘅咯，佢每次都好期待去 CLE 讀書咯。我身邊嘅朋友都會睇到我嘅仔都係有啲唔同嘅，即係講 same age 嘅小朋友，即係可能佢哋嘅仔好簡單講 English， 但係都未必識讀，未必識寫，所以即係我哋唔需要講，佢睇到佢都已經覺得CLE 係一個唔錯一個中心。如果你有擔憂，即係呢一個方便，或者呢個小朋友呢個問題，我覺得送你嘅小朋友入嚟，你就唔會擔心呢個問題啦。